好啦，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下午好啊！今日係週末，約咗朋友咧出嚟食飯啊，所以咧我而家喺邊啊？我而家喺公園前啊，咁啊喺北京路食飯，所以咧今日咧就趁我未食飯之前咧，帶大家過嚟睇一睇週末嘅北京路咧有幾咁熱鬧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往住呢個北京路嘅步行街個方向走啊嚇，咁啊俾大家睇睇人流情況先。呢條呢就係由呢個公園前地鐵站出嚟之後呢，通往北京路嘅一條地下商城啊。咁佢係通往呢一個五月花廣場啦，以及係一個叫做捷登都會啊，即係話講緊呢個位置捷登都會廣場嘅一條地下通道啊。如我哋所見啦，呢條地下通道呢，可以講係7成。唔好講7成24小時啦，講1年365日啦。除咗呢個叫做春節之外咧，可以講日日都係咁噶啦。不過咧，週末就更加誇張，基本上冚唪唥都係人啊，因為佢係去地鐵嘅必經之路之一啦。OK， 呢個咧呢度買咩嘅都有嚇，有做彩票噶啦嚇。賣衫㗎啦，賣雜貨㗎啦咁。而且咧，我都其實都幾好奇嘅，因為咧，我喺度睇咧，我覺得佢啲衫咧定價咧就唔係好貴嘅啫嚇，39蚊啊、50蚊啊咁啊。但係咧，咁平嘅價錢咧喺呢一個地方嚇，人流量咁大，鋪租咁貴，咁頂唔頂得順咧？啊，呢個一直喺我心中一個謎啊！就係咧，廣州啲衫咧，其實真係唔係話好貴嘅啫嚇，即係比起大商場咧，件都幾百蚊咁計啊！你睇下呢啲地方咧，99蚊4件啊，39蚊啊，29蚊1件咁計，咁佢點維生咧嚇？啊，佢一日要賣幾多件衫先可以圍到本咧？啊，講緊嘅呢個係一個廣州嚇數一數二人流量大嘅一個地下商場裏邊啊。雖然你話佢係一個地下通道啊，唔算好大，但係咧講真啊，呢度嘅鋪租絕對唔平嘅，因為咧鋪租同人流量一定係成正比噶嘛。咁你話呢度人流量大唔大咧？絕對非常之大，咩人都有啊。特別係嚟北京路旅行或者講嚟參觀啊、嚟觀光啊嘅人咧，亦都特別多噶嚇。OK 啦。係啊，咁就所以咧，我其實心中一直都有個謎，就係呢啲鋪頭咧，其實佢賺唔賺到錢嘅咧？我感覺應該係賺唔得幾多錢。嗱，然後國內咧而家都好興咧，開啲咁樣嘅我哋叫做輕食超市啊。佢賣咧係賣啲唔係好貴嘅一啲餅啊、蛋卷啊、零食啊咁樣嘅。但係咧，都係啲不知名嘅品牌啊，所以咧，我自己都冇試過，冇幫襯過。嗱，呢度寫咧，北京路大佛寺係往前行啊，但係其實咧，一般嚟講，我係唔建議大家往前行。點解咧？因為往前行咧，佢要行一個好斜嘅叫做樓梯啊，所以咧。我會建議大家咧轉入嚟五月花呢度搭電梯上去，再過馬路會好啲。啊，呢個係小技巧嚟嘅。如果係上咗年紀嘅朋友咧，就千祈唔好行嗰條樓梯，真係好鬼斜嘅。我自己就唔係太中意行嗰條樓梯，特別係夏天啊，身水身汗咁行到。啊，過呢度吹下空調唔好咩？係咪先？啊，坐下電梯。又行下商場，喺中國咧，星巴克裏邊咧，基本上坐住嘅都係唔係嚟消費㗎。呢樣嘢咧，我又諗翻起我今朝睇到嘅一個新聞啊，就係香港咧，有一間叫咩？國內開過嚟嘅品牌霸王茶姬啊！喺國內咧係非常之出名嘅一間奶茶品牌嘛，跟住咧就話喺香港咧開始啲
啲鋪頭咧都係開始執啦嚇，有啲捱唔到幾個月就執啦。其中一個好大原因咧係咩咧？就係、好多人咧特別係啲老人家咧坐喺裏邊，但係咧佢又冇消費啊。咁其實呢個現象咧唔單單只係喺霸王茶姬啊，其實喺全球最大嘅呢一個咖啡連鎖店裏邊啊，星巴克咧已經持續咗咁多年啦啊，可以講10幾20年啦，都係咁嘅狀態。呢個係我哋嘅消費者嘅常態嚟，但係至於點解星巴克頂得順啊，霸王茶姬頂唔順咧？我感覺呢樣嘢咧同經營概念都係好有關係嘅，唔單單只係資本嘅原因。咁啊，資本肯定固然係一個大原因啦。好啦，嗱，上到嚟呢個位置咧係光明廣場啊。全部賣衫㗎，唔係光明廣場啊，唔好意思啊，講錯咗啊。呢個叫5月花廣場啊，全部都係賣衫㗎，賣衫啊，賣金啊，基本上都係買呢兩樣嘢多啊。呢個5月花最有睇頭嘅就係呢間嘢啦，東苑新開嘅，冇錯就係廣州非常出名嘅嗰間東苑酒家。佢哋最近咧係咁周圍開分店啊，開咗好多間。越秀區有2間、3間，呢間係新嘅，跟住番禺又開一間新嘅，所以佢哋嘅擴張速度咧非常之快啊！唔知係咪攞到個資本？咁一瞬間將呢個比較有歷史嘅一個老字號咧，發大嚟做。新品2件8.8折，精選多件7折起，開業日紀念搶購。好啦，呢個位置咧應該好熟悉啦。哎呀，時間咧睇翻先啊！嗱，5點半啦，27度嘅廣州。尋日咧仲喺度水浸緊㗎，廣州咧。今日就已經咧恢復正常啦。今日咧冇落雨啦嚇，強對流天氣其實未走嘅。大家睇到啦，樓上啊，我哋天空咧烏雲密佈嘅，但係咧佢又唔至於話咧會拗出落雨。大家睇睇啦，呢個時間咧準備到飯點啦，人係非常之多啊！有時咧説話唔可以講太悶啦，説遲遲那時快，我感覺到咧開始有少少落雨啦，唉，真係攞命啊！好啦，我哋行一行呢個大馬站，由大馬站行落去睇一睇北京路啊。嗱，大馬站商業中心啊，以前咧係一棟點講啊？群樓做 food court 嘅，樓上咧係寫字樓啊，而家咧樓上都仲係寫字樓啊，跟住群樓咧都做埋寫字樓啦。哇！嗱，旁邊咧好搞笑㗎，呢度係爛尾樓嚟嘅。其實佢都屬於呢個所謂大馬站商業中心。哇！好多雀仔喺度飛喎。唔知點解啊？呢度突然之間有咁多雀仔嘅。有可能係因為咧天氣差，咁咧啲氣壓影響到佢哋咧，所以咧佢哋而家咧特別地躁動不安。嗱，對面又係一個爛尾樓。我之前都講過好多次啦，
喺呢一個商業中心咧有爛尾樓咧，其實真係喺全國嚟講啊，都唔係話太多見嘅啫。特別係啲出晒名嘅一啲商業中心啊，特別係呢種千年商業步行街啊，整兩個爛尾樓喺度，問你頂唔頂得順？好啦，開始落雨啦，我要加快我哋嘅步伐啦，行一下室內先，調整一下，攞把遮仔出嚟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行唔落去啦。好啦，行到嚟廣百。今日咧廣百咧都好精彩喎！唔知而家門口仲有冇得睇咧？一陣間咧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廣百咧，我覺得都幾神奇嘅一個而家都算係國企啦嚇。咁喺咁多年嘅呢一個叫生存之中咧，不斷去改變自己啊，咁蛻變出嚟嘅情況咧就係廣百咧，其實喺電商嘅衝擊之下咧，佢係唯一活得落嚟為數唔多嘅一啲老牌百貨中心嘅其中一個嚇。招入咗好多啲新嘅牌子啊，又好有活力咯。而且地理位置絕佳，呢個亦都係佢能夠活落嚟一個好大嘅因素，我覺得。好嗱，冇人排隊啦。嗱，今朝咧呢個位置啊，見到咁多鐵馬喺度做咩咧？因為咧好多人喺度排隊嘅。咁為咩排隊咧？因為咧一個手錶嘅牌子啊 ，Swatch 啊，大家應該都聽過㗎啦。同呢一個愛彼啊，做咗一個聯名款啊。今日咧上架跟住咧好多人咧過嚟排隊，為咗做咩咧？為咗炒黃牛啊！順帶講講啦，因為而家咧應該就去到呢個時間咧，就唔會再有人排隊，因為咧早上啊，聽講咧天未光咧，啲人已經喺度排通宵㗎啦。而家就已經翻晒屋企啦，應該就已經賣完㗎啦。先限量幾十隻咁啊，唔好講排隊啦。團購限時優惠，這邊挑這邊選1到4的，1到4的。求其一開門啊，9點10點。門都未開完啦，就基本上已經係賣晒㗎啦。好啦，我哋咧繼續行一行啊。咁我自己本身咧都係中意手錶嘅啊，鐘錶愛好者。但係咧必須要申明一個立場啊，就係咧嗰兩個牌子咧我都唔中意。點解咧？兩個牌子咧都做咗啲好唔應該做嘅事情啦。所以咧人咧一定要有骨氣而且咧一定要對立場非常之堅定。有啲嘢咧雖然話事情會過去啊，但係咧唔代表咧人係會冇記憶嘅無論係互聯網定係人咧，其實都有記憶㗎。嗰兩個品牌之前做嘅事情咧，傷害咗廣大嘅中國同胞、華人同胞啊，甚至可以講係，我覺得呢件事不值得被原諒。好啦，跟住題外話講完啦嚇，咁啊睇翻北京路先啦，落雨啊，真係估佢唔到啊！嗱，啱啱咧仲講緊話冇落雨啊，瞬間就打面啦，話落雨就落雨啊！嗱，呢啲咧就係我所講嘅強對流天氣啦，非常之恐怖啊！真係上一秒仲出住太陽嚟，下一秒佢就落雨㗎啦。
嗱，不過咧好在咧，北京路咧無論係前邊定後邊咧，佢嘅騎樓部分都好多啊，所以咧正常嚟講啊，只要你唔好似我咁行喺路中間咧，其實你係唔需要被淋雨嘅。但係咧，大家見到啦，裏邊咧其實人都好多下，所以咧不入去咧唔係唔得啊，可能行得辛苦啲。咁我哋靠路邊行啦，唔好行喺路中間咁囂張啊！哇！真係，我估計咧呢一場咁嘅雨咧，真係打亂咗好多人嘅計劃啊！因為咧我見到而家路上咧，其實有啲人確實係真係冇遮咧，真係冇辦法㗎。咁有遮咧就即係好似我哋咁有所準備咧就還好，但係咧啲雨咧都比較恐怖啊！佢係點樣嘅咧？佢係打斜撇入嚟嘅。所以咧，其實你有遮，好似我咁有遮都好啊。其實我擔遮嘅手咧，同埋我腳咧，都係濕晒嘅。大家可以 feel 得到啊！亦都睇到咧，嗱對面樓下邊咧好多人咧冇遮啊，只能夠企喺度等啦。嗱呢邊都睇到啦，好多人咧過嚟旅行啦。真係唔一定咧有充足準備啊！好多人咧冇遮啊，只能夠企喺騎樓底下咧等雨停啦。手工串串，纯手工秘制串串，真材实料，口味无穷，秘制10元30串，可以过来挑选哦。嗱，所以咧，我哋一再咧喺頻道裏邊咧就同大家講咧，如果大家要翻嚟廣州旅行咧，記得啦嚇。咁啊，首先呢段時間咧，天氣會多變啊，所以咧遮啊一定要帶嘅。其次咧就係如果翻嚟嚇，慎防佢咧嗰啲叫做突然之間咧空氣會驟降啊，嗰啲溫度啊各方面，所以咧有件稍微薄少少嘅外套咧係必須要嘅。但係就唔好帶咩棉衲啊，唔好帶咩羽絨服啊嗰啲啊，嗰啲啊真係搞笑啊攞嚟。稍微薄薄地嘅一件外套就夠㗎啦嚇。或者講帶件風褸啊，都 OK 㗎啦。而家咧好興嘅，有一啲叫國內我哋叫咩？叫3合1啊，嗰啲風褸咧就好揾得食嘅。佢又可以加內膽啦，保暖啦。或者太熱嘅時候，可以除咗個內膽啦，就當住係普通風褸咁用啦。嗱，而家所在位置咧係惠福路啊，惠福東啊。我今晚咧就有個朋友咧喺呢邊食飯嘅，咁啊所以咧帶大家嚟睇下，好誇張啊！我帶你去睇一間最誇張嘅。
其實呢間嘢咧我都講咗好多次嘅，但係咧依然係冇辦法去阻擋到佢咁誇張啊！我唔知點解，亦都係我哋廣州咧啲老街坊咧食咗10幾20年啊！就係我前面呢個位置大頭蝦。嗱，睇唔睇到下邊有黑泱泱嘅炸人企喺度？冇錯，啲全部都喺度等位啊！冇錯啦，嗱呢個位置啊，睇到嘛？門口啲炸人全部咧都係喺度等位啊！其實咧，你話佢好好食咩？佢又唔係好好食，即係話唔係話特別出眾到我一定要嚟食㗎。但係唔知點解咧，就永遠咧呢度咧都係咁樣嘅，誇張嘛？嗱，成個區域嘅人全部都喺度等緊呢一間大頭蝦。食嘅係越南菜啊！基本上呢度全部都係等緊大頭蝦嘅。好啦，落雨係咁，咁如果好天啊更加唔使講啦。咁啊，我肯定唔係咁傻啦，冇約朋友喺呢度食。時間尚早啊嘛，咁我周圍行下先。然之後咧，呢個位置咧，奇美魚蛋粉啊，呢間咧應該老廣州咧都應該認得佢噶啦。跟住之前咧，我聽太太講咧話呢個鋪頭咧一個月嘅鋪租咧係14萬啊，定係11萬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反正係10幾萬一個月。跟住就話到底要賣幾多碗魚蛋粉咧，佢先至可以圍到本呢一個月啊，好誇張啊！就係呢個鋪位啫。好啦，跟住帶大家入去呢個啱先口誤講到嘅光明廣場睇睇下。我哋真係嚟咗光明廣場嘅。嗱，咁光明廣場咧，呢個地方咧又係好神奇㗎。我覺得佢甚至有啲唔係好似咧，唔係好似一個咧。步行街周邊咧該有嘅一個商場嘅樣子啊！點解咁講咧？嗱，而家咁睇係咪都尚算好正常啊？都係賣下衫啊，賣下鞋啊咁啫，好似都好正常喎，冇咩特別嘅地方。除咗佢嘅即係賣嘅品牌啊，各方面咧比較雜啲。好似睇唔出啲咩大問題係咪？咁你錯啦！一陣間咧，再往前行少少，你就知我想講咩嘢啦。呢個就係間彭記雞蛋仔啊，都幾香㗎喎。嗱，好啦，神奇嘅地方嚟啦嚇！嗱，就係呢個光明廣場咧，中間啊中庭呢個位置咧，冚唪唥都係呢啲咁樣嘅夾公仔機啊，仲有咩打彈珠嗰啲機啊，呢啲打彈珠機啊，即係有少似咩咧？有少似呢一個日本嗰種拍青歌啊，其實呢樣嘢咧喺國內咧好擦邊㗎，我都唔知道佢算唔算合法嘅。但係咧，我睇起身咧應該已經倒閉咗啦嚇，係呢啲機全部都停晒啦。我估計應該咧呢一個商家就已經係走咗佬㗎啦。嗱，咁佢呢個商場咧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好怪啊，中間有啲咁樣唔三不四嘅東西。咁樓上咧樓上基本上都係商場咁嘅模樣啦，食嘅嘢比較多啦，有間戲院啦，以前有個溜冰場就冇咗啦，之前咧有同大家分享過。即係消費上面嚟講啊，其實我哋作為廣州本地人咧，就會覺得咧，光明廣場啲嘢咧，即係比較 low 啊，比較唔上檔次。所以咧，
其實我哋會比較少喺呢一度駐足，或者講比較少喺呢度消費啊。舊陣時咧，後生嗰陣時會成日嚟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咧樓下即係講緊嗱呢個密室逃脫呢度啊，落去下邊咧，佢有個地下商場咧，係有好多格仔鋪嘅，咁以前好興嘅喺度行。樓上咧有個溜冰場加一個戲院啊，所以咧細個咧都會偶爾會過嚟一下嘅。咁最重要係咧，樓上仲有間大頭蝦啊！咁以前咧食大頭蝦就唔會落嚟一樓呢度排隊啦，都係喺樓上食嘅啫。咁但係其他呢啲咧，講真啦，嗱，啲鋪頭咧，我哋本身咧就唔會點去幫襯佢噶啦嚇。呢度咧就係全部都係上樓等住上樓食飯嘅。佢啲餐飲咧，而家講真咧，都冇咩攞得出手啊！所以咧，我哋自己都作為本地人咧，好少喺呢度消費。好啦，今期咧簡單咧帶大家喺呢邊行一行睇下咧，北京路呢個步行街咧，我哋講話喺呢個週末啊係點樣嘅？咁呢度附近咧雖然落雨啊，但係咧都仲係幾熱鬧嘅。好啦，咁大家咧如果中意我哋嘅視頻咧，記得為我哋嘅頻道咧點個訂閱啦。咁樣咧，我哋就可以跟住頻道嘅鏡頭咧，每日出嚟睇廣州唔同嘅地方啦。好啦，今期咧我哋先睇住咁多先啦。落雨啦，下期咧我哋仲會有更精彩內容等住大家嘅，唔好錯過啦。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